各位老師、各位家長、各位同學，大家好！今年嘅一人一花嘅主題花呢，就係長春海棠。長春海棠又叫做長春花，又叫做日日春。咁佢顏色係有好多種嘅啊！咁有呢個鮮粉紅色啦，咁有呢個淡粉紅色啦，亦都有呢個淡紫色同埋呢個白色花嘅。今年11月嘅時候呢，供應商呢將會送一啲苗啊，就係呢啲苗呢，佢就係淡紫色嘅品種。淡紫色嘅品種，咁長春花佢本身嚟講呢，佢就原產地就喺非洲嘅馬達加斯加呢個地方，經過多年嘅人工嘅栽種呢，喺好多世界嘅各地嘅熱帶或者亞熱帶地方呢，都已經係落地生根，生得都非常之好㗎。包括喺香港呢，如果係陽光足夠呢，佢基本上全年都可以見到佢開花㗎全年都可以開花㗎。好啦，11月當供應商供應呢個苗俾學校嘅時候呢，我都建議學校唔好即刻就俾同學先，因為喺呢個運送嘅過程裏邊呢，佢嘅苗嘅泥膽會水分流失嘅流失咗啲水分呢，就會令到個泥膽同個苗盤呢就會分離，植物嚟講，佢啲葉呢就會因為缺水呢就會生長得唔好嘅。如果喺呢個時候你即刻分派俾啲同學呢，嗰啲同學再喺一個比較長嘅路程翻屋企嘅話呢，嗰個苗呢又生長得更加不良咁所以建議呢，就學收到呢啲苗之後呢，就唔好俾同學先。用一個長形嘅譬如一個長形嘅盤呢，可以裝啲水，裝啲水之後呢，就整個苗盤呢，就放喺個盤嗰處，利用一個升水法，因為喺個盤底嗰度呢，有啲窿嘅。當呢啲苗盤擺咗喺個升水盤嗰度嘅時候，啲水就由下邊滲上去。大概喺10至15分鐘度呢，整個泥膽呢就可以攞翻啲水分，嗰啲棵苗呢就會回復翻佢個正常嘅生長。如是者大概2至3日令到佢有個穩定嘅生長之後呢，學校呢就先至可以呢將啲苗呢就分派俾啲同學分派嘅時候呢，就用剪啦，就剪開一格格剪開一格格例如咁做一格格苗就分俾同學啦。分咗之後呢，同學呢就可以呢就做一個轉盤嘅動作。而今日呢，我都會示範轉盤同埋一個摘心呢個動作點解做呢個轉盤嘅動作呢？大家可以睇到啦又喺個苗盤嗰度，個泥膽呢就比較細泥膽細嚟講，啲根嘅生長呢，個生長呢就比較係狹窄咗、局限咗根嘅生長呢，就嗰棵苗呢就生得比較係矮細啲同埋冇咁旺盛嘅。如果我哋將佢轉咗盤例如呢個轉咗盤，再加埋一個摘心有無數次嘅摘心咧，令到嗰植物咧就好茂盛開花都好多若果你唔做一個轉盤同埋摘心呢個動作咧，個苗咧就係得一支棍上一朵花就冇咁靚嘅冇咁靚嘅。其次就話，若果譬如同學分咗呢啲苗之後咧，你唔轉盤咧，你譬如睇下個苗杯咧企都企唔穩嘅。企都企唔穩，淋一淋水咧佢瞓低所以嚟講咧就要做一個轉盤嘅動作。好啦，轉盤嚟講咧就當然需要有個盤啦。建議就用呢個大概5寸嘅盤呢個都係5寸嘅盤嚟嘅呢啲都係5寸盤嚟嘅盤大概5寸盤啦。有啲叫做科學泥其實咧唔一定要科學泥嘅長春海棠佢對於泥土嘅適應性都非常之廣泛嘅。只不過就話，如果喺市面上能夠買到個泥咧，就通常都係用科學泥啦。科學泥比較係乾淨啲咧，同埋啲泥土咧就比較係多樣。好啦，多樣。轉盤除咗有植料科學泥，有5寸盤，就都係最好咧，就有啲肥料呢啲咧喺市面上都有㗎。呢個係佢有講到咧，就係一個化學肥嚟嘅，係一個均等嘅氮磷鉀都係均等嘅複合肥複合肥。佢最適合咧就係做一個基肥。基肥嘅意思即係話，我哋做轉盤嘅時候，就喺棵植物佢種去泥之前咧，個泥嗰度咧要有個肥力喺度我哋種嗰棵植物喺呢個有基肥嘅泥土底下咧，就會刺激或者鼓勵嗰啲根咧就去快啲生長㗎呢個基肥對植物生長係非常之重要嘅好，一開始要做一個叫做轉盤嘅動作。首先我哋睇啦，我哋將來種好個盤咧，轉盤嘅時候咧，最好呢個泥面個泥面咧就會係去到邊度咧？就太低就唔得喎
最好嘅泥面就嚟到呢個盤呢個有個凹位呢個地方，呢個盤嗰條線喺嗰條線以下低啲或者高少少都唔緊要係接近呢條線以下。因為呢一個位置咧，呢個咁嘅高度咧，其實方便我哋將來種完之後啲淋水咧，嗰啲水咧就唔會喺個盤面就走咗佢因為有一個所謂個緩衝喺度，個厚度嘅緩衝喺度咧，淋咗水啲水咧就喺呢度慢慢就滲落去咧，個泥土植料同埋個泥膽咧都可以合谷佢可以攞到水㗎呢個係比較注意㗎所以而家大家拼一拼嘅話咧，原來咧我哋要加個泥咧都要加到落去呢個地步都要加到呢個地步好，所以我哋種之前咧就先攞佢個底嚟先，攞底嚟先。底嚟就算就大概係呢個高度啦咁打一蹬佢，蹬幾下，咁令到咧就個泥咧個結實度咧係好均勻嘅，好均勻嘅。好啦，咁未種之前咧，咁就攞一啲基肥啦。咁呢個基肥嚟講，以一個5寸盤嘅植物嚟計嘅話咧，我哋一般呢個基肥大概15至20粒，15至20粒嘅基肥咧都已經係足夠唔需要太多㗎OK， 15至20粒。咁咧我哋落嘅時候咧，就喺個盤可以好均勻咁樣勻循地，唔好集中一齊。勻循地咧就喺個盤面個泥面嗰度咧就可以分佈。情況就喺呢度啦你要見到一啲譬如灰白色一粒粒咧，就係我剛才落嘅嗰啲咁嘅複合肥嚟㗎。咁由於啲複合肥咧，如果我哋淋咗水接觸到水分嘅時候咧，佢會溶解嘅。溶解咗之後咧，嗰個液體個濃度過高咧，就對呢啲根咧就會燒傷㗎所以咧，我哋避免啲根燒傷咧，咁我哋咧就種之前咧就攞一浸泥攞一浸泥咧就係稍為咧覆蓋呢啲肥料薄薄地覆蓋，目的咧就話唔好俾啲根直接接觸到呢個肥料咁解嘅啫。好啦，跟住之後咁我哋咧就由呢個苗杯嗰處攞棵苗啦，攞出嚟嘅時候有個技巧嘅。咁我哋就先喺四周稍為用一啲力捏一捏佢嘅目的咧就係話令到個泥膽同呢個盤咧就分離分離咗之後，我稍為用隻手夾一夾住呢度，跟住倒轉倒轉，好啦，慢慢褪慢慢褪，好啦，咁已經褪到佢出嚟大家睇到一褪出嚟嘅時候，嗰啲根咧嗰啲根咧就已經係點係包圍住整個泥膽今日令到佢都唔會散佢就唔會散嘅。好啦，咁我哋種啦，咁我哋就喺正中間喺正中間，好啦，咁確保咧佢個高度咧就係喺嗰個呢個盤底下邊大呢條線位左緊啦，跟住咧我就加泥啦。加泥嘅時候咧，咁因為我係右手㗎咁先加咧就係喺呢棵植物嘅右手邊泥膽同個盤邊之間嗰啲罅位好，先加咗一半先。加咗一半之後咧，我哋就用力咧就將嗰啲泥咧就點個泥膽同個盤邊之間嗰啲泥咧，我哋稍微壓實佢。壓實佢嘅動作咧，就目的嘅就固定佢一陣間我哋放手咧，佢就唔會瞓低咁解嘅啫好啦，稍微壓實佢放低佢唔會瞓低啦。好啦，咁跟住咧就轉翻另一邊又稍微扶一扶佢啦。咁加另一邊嘅泥啦，又如是者嚟咁壓實佢啦壓實佢OK。好啦，咁壓實到令到咧佢都唔會跌啦。咁我跟住咧就可以加翻啲泥啦，加翻啲泥。咁加泥咧就係點樣加到咧？就係喺高過嗰啲呢條線少少都唔緊要㗎啦咁我哋今次唔使再壓實佢㗎啦稍微等一等佢。好，等一等佢。好，等一等佢之後咧，咁嗰度頭先嗰啲泥咧就會以一個勻循嘅一個結實度咧，就坐落去下邊包圍住個泥膽。好啦，咁我哋加咗泥之後咧，咁就要盡快淋水。淋水要特別要注意。第一次我哋凡係轉盤嘅時候，第一次我哋要確保一啲新嘅泥同個泥膽嘅泥咧要充分去融合咧，就一定第一次嘅水分一定要夠多。咁佢利用個水分呢個力度咧，就將嗰啲新泥咧就帶去緊貼住個泥膽咁我哋咧就係沿住個杯邊就唔好照頭淋我哋就喺個盤面嗰啲泥面我哋咁去淋水淋水咁直至到點樣咧？直至到咧，你會見到有啲水咧就喺個底嗰度流出嚟為止喺個底嗰度流出嚟為止咁咧就即係話咧，佢
佢整個泥床啊，個盤嘅泥床啊，有足夠嘅濕度啦嚇，同埋咧就話嗰啲新泥咧係緊貼住呢個泥膽啊咁啊 OK 啊，而家有水滴出嚟啦，咁換講咧，咁呢一次嘅淋水咧就為之足夠嘅嚇。好啦，咁啊長春海棠咧，佢係需要多啲嘅陽光㗎。咁啊做完呢個轉盤咧，就其實我哋已經可以即刻攞出去啊，俾陽光照射都已經係得㗎啦，已經係冇問題嘅啊。OK。